啱啱喺小西灣坐到呢架14號巴士嚟到呢個炮台赤柱炮台總站落車。今日下晝行呢個黃華角炮台、射炮頂同埋西牛石軍事禁區。嗱，側邊呢度樓梯上去。哦，上山上山。哇！條路咁爛嘅，哇！條路係爛洋洋嘅咩？哇！呢好啲啊！喂！哦！哇！我都退足呢度。唉。好，射炮頂177米高，喺呢度落去。呢個咩嚟㗎？應該發射站呢個。好，呢度落去。哦，哇！靚景。哦，好，側邊呢個過去。哇！呢一條繩喎。哦，收機。嗱，呢一條繩暫時望落都好似幾穩陣嘅，都幾新淨啊。不過都係氣唔好頓挫啊，慢慢射落嚟啦。哦，嚟啊！冇得停。哦，側邊呢度過。西牛石。呢個石你望一望先。哇！呢邊就軍營啊，黃華角軍營啊，幾靚。西牛石就喺下邊啊。赤柱監獄。哦，落去。哇！呢堆石頭幾靚。喂！哎呀！哇！呢度啲跣地啊！喂！好，落去。羅放就咁啊！有啲崎嶇啊！喂！哇！都好多年冇嚟到呢度啦，我諗都有4年都有啦。好，繼續落去。
好啦，呢度行到去呢度，嗱唔好直隊落去啊！呢度落去好斜嘅呢個位啊，唔啱啊，要靠右手邊呢個。呢度落去西牛石，哇！好，呢度落去。哎呀！嗱，呢度有啲斜啊，小心啲啊！呢個位。嗱，呢嚿咧就係小豬夢海石啦。一陣呢度睇唔係咁似，要去嗰度影落去先似啊。好，落去，慢慢落去呢個，跣跣地嘅呢個位。哎呀！哇！呢個位好高啊！好，我哋先上去嗰邊影嗰個小豬夢海石先，跟住翻轉頭呢度落去。哎呀，似唔似先？嗱，知唔知有豬仔啊？哦，超靚景，冇得頂。小豬夢海石幾靚？好，睇完小豬夢海石，繼續落去。哇！呢度好窄啊！哎呀！哇！咁深嘅呢個位，呢個似咩石咧？哇！好靚呢位。哇！呢堆石頭幾靚。哦，冇得頂。好，你落去。哦，峽谷啊，好正啊！靚啊，幾靚，美景當前啊！哦，石天窗咁好正啊！哦，呢堆石頭靚啊！冇得頂。哦，靚啊！一線天咁樣就係呢度，一線天啊呢度。哇，好宏偉啊！好似天絲壁咁啊！哦，哦，呢度有啲線啊落去，慢慢小心啊！喂，喂，呢度落去，轉左。好啦，而家沿住條山脊一路行落嚟，喺呢度啦，見到西牛石啦。喂，西牛石，好啦。哦哦哦，西牛石啊！鬼斧神工。哦，嚟啊！西牛石。
鬼斧神工，近距離接觸下先，幾好王位個犀牛，靚到絕啦！呢個犀牛頭嘅背後，頭先呢度過嚟，咁啊呢度冇落去，呢度好斜呢個位，咁啊呢度側邊就上翻山，喺後邊個上翻山，上山路線，哎呀，有啲崎嶇啊，哇，有啲崎嶇，上，呢度上啊！嗱，呢個就係西舊石頭啦。咁啊，我沿側邊呢度上翻嚟嘅呢度比較崎嶇啲，嗱呢度比較高啲啊。要擒 lift， 要擒石。你如果唔行呢度咧，就可以嗰邊沿路上翻嚟嗰度，到翻嚟嗰度小支望一石呢度啊，呢個位。咁呢度咧，呢條咧就刺激啲，好玩啲，有得擒啊，擒下啲石頭。嗱，仲佢順便玩埋呢一堆石頭，幾靚呢堆，石林咁款啊！好，上去，好靚呢條石頭，嗱呢度咧有啲高啊，要慢慢爬上去呢個位。好，繼續上去。嗱呢啲石頭幾靚，好，繼續上，繼續上，上，嗱呢度有啲高啊，呢個位要手腳並用啊呢個位。好，再望望呢堆石林先，哇，好靚！好，繼續上山。呢度上去。哎呀！好，嗱出翻頭先嗰條大路啦，嗰條頭先落翻呢條路啊！呢條畫個公仔幾貴啦，呢條友烏龍頭喎，搞錯你，畫個好啲啊嘛！好，上山。好，嗱上翻呢個翻出路口啊！呢度唔好上啦，呢度上去有快啲行啊！轉翻右手邊。呢條頭先有個翻嚟嗰條路線嚟嘅，好，然後出翻嚟嗰支標高柱嗰度，好，翻出嚟啦，標高柱啦，我就唔走呢個回頭路啦，我由側邊呢度路落去，呢度落去，去翻呢個黃麻嗰度。搭巴士或者係行出去赤柱巴士站嗰度，到呢度有分出路口啦。嗱呢度唔啱啊，側邊呢度右手邊。
翠竹林啊，幾靚！隧道咁啊！哇，靚啊條路，靚路啊！嗱，呢個有風景位，可以出去影下相啊！哦，赤柱全景，哇，靚啊！呼呼，冇得頂。好，睇完風景，沿路出返嚟，繼續落去。慢慢斜落去啦。哇！個睇頭，哎呦，要踎低你先。哎呀！哇！咁矮㗎大佬，哎呀！嗱，呢度都有一個風景位啊，不過呢度好崎嶇啊，我建議唔好過去啦。我呢度落去啦，又斜落去啦。呢度出到喺呢個邊度啦。哎呀！哇！呢個石幾靚，咁靚，好宏偉啊！哎呀！嗱，呢度都有一條路，呢度應該可以落翻去下邊嗰個污水廠嗰度噶。我行呢邊啊，我行呢邊落去黃馬角道。哦，幾開揚呢邊，嗰邊就係春香角。靚啊！哦，好，呢度落去。大波板喺度，好，呢度落去。哇！呢個大波板幾靚。嗱，呢度落去就危險啊，唔好喺呢邊落去啦嚇。上係還好易，喺側邊就過。嗱，仲喺度咁好條繩喎，不過呢個側邊落去，沿住呢個石邊大波板呢度垂落去，跟住呢一度落去，呢度落去。呢邊疑似一條路嘅，嗰邊冇路嗰邊啊，唔啱，行呢邊落去。喂，嗱，呢度就有啲崎嶇啊，自己行路啦啊，行到先好嚟啊。哦，落去。嗱，呢度有啲崎嶇啊，如果唔係行慣山，都係唔好喺呢度落噶啦，都係頭先嗰個沿路落好噶啦。去翻嗰度坐翻14號巴士，翻總站嗰度。哇！呢個幾高咯喎！哇！呢個成個人咁高。喂！哇！哇！崎嶇啊！哇！嗱，呢個自己人啊，行到先好行啊，行唔到啊唔好揀嚟啦嚇。喂，有啲斜啊！收機！哇，仲有得落啊！
呀喂！哇，要彎腰啊！哇，呢度仲崎嶇，收機收機！哇，呢度好玩呢度，一路咁擒落嚟呢度，你嚟呢度都幾鬼斜。喂，哇，幾鬼深呢度啊！哦，位好玩呢位嗱，幾鬼斜，你睇成個人咁高，慢慢側邊就落呢度位，好鬼斜呢位，又高啊！不過好玩啊，落手落腳幾過癮啊！喂，危險性就慢慢落嚟冇就唔大嘅，不過都係嗰句啦嚇，行到自己人啊，行到先好行呢條啊，行唔到到睇完片當去到啦嚇。哎呦！哇！咁高嘅啲樹咁啊，啲樹咁矮嘅，又要我踎低。哎呀！喂！嗱，見到黃麻角道啦，已經啊，好落去啦。哎呀！喂，側邊落。嗱，落山呢條路咧係有啲崎嶇啊，都有啲位都幾高下噶，要差唔多成個人咁高啊，咁滯噶，要慢慢上，慢慢落啊呢度。如果唔得嘅就揀翻頭先我上山嗰條正路走啦，咁啊，我而家落去啦。好，呢落去，到啦，下面就係啦，落到去啦，沿住引水渠，好，呢落去，好，落到嚟啦，全程行咗差唔多2公里，揾咗1個鐘頭40分鐘。嗱，如果你有興趣嘅咧，你就可以繼續行出去，即係赤柱巴士站嗰度或者赤柱廣場啊、赤柱行下都得。我行後邊嗰個巴士站，搭車走人，搭翻個14號。黃麻角道，嗱，你都可以喺呢度巴士站落車，跟住行上山㗎。我行前少少有巴士站啦。好，今日就到此為止，下條片再同大家分享。富豪海灣巴士站6S14號，好喺度等車。有個車入去啦，好喺度等佢。